呢度呢就係天空之鏡，傳說中嘅。咁呢，佢點解要天空之鏡呢？因為佢係可以倒影嘅，下面呢係可以倒影個天空嘅，係啦，地下同上面呢係海天一色咁樣嘅。啊，我過去。咁我哋喺度咧逗留咗唔少時間啦，好多人喺度打卡，好多人喺度打卡。哇！啲小朋友咧，或者啲大朋友咧，着埋啲民族服裝，跟住咧就喺度影相，喺天空之鏡度影相。哇！腳其實曬嗰玻璃咧，其實有曬住啲太陽，其實都幾熱嘅，但係咧就幾舒服嚇，好舒服。今日天氣好，有陽光。藍天白雲，非常靚。係我早知自拍冇自拍，而家可以拍人哋啦。嗱，呢個係攝影師，跟住幫啲人着住民族服裝嘅小朋友咁啊喺度影，係啦，非常之靚。咁我哋自己都影咗唔少相，所以就唔使攝影師啦。係啦，好多遊客喺度打卡，係呢個梅花山嘅索道嘅頂，即係最高點終點站。咁嗰度呢，我想拉近啲拉唔到，再望過去，而家望過去嗰度呢，其實係山頂嘅旋轉餐廳，係呢個梅花山嘅另外一個景點嚟嘅，係啦，旋轉餐廳。咁啊，一陣可以搭啲遊覽車、接駁車呢，係去到旋轉餐廳嗰度食嘢嘅。咁佢全程呢個叫全天下第一長嘅索道喎，竟然叫做係啦，因為佢有9.9公里嘅全長，有9.9公里係全國定係咩？全國第一啊！咁呢個其中嘅一個終點站，索道嘅終點站呢，就有呢個景點啦，叫做天空之城啦。係咪好靚呢？嗱，而家望落去呢，而家影到嘅呢個其實係地下嚟嘅，不過佢影住個天空。所以咧好靚，天空同嗰個同呢個地，即係因為好似海水咁樣嘅嘢，造成呢一個天空之城咁樣嘅水天一色嘅效果啦。嗰邊咧就係啲 friend 喺度玩緊，係啦，好靚啊呢度，好值得嚟，非常值得嚟。所以我要錄低佢 send 俾大家睇下，send 俾大家欣賞下。咁啊，其實好舒服㗎，呢個陽光咧曬喺頭頂。跟住咧，我連啲衫都除埋啊，因為太熱啦，除埋啲衫。其實本身係涼都嚟噶嘛，啲溫度咧就唔係好高嘅，10零20度。咁而家咧就又係涼涼地咁，但係又有太陽曬落嚟，然後就跟住又欣賞埋呢一個水天一色嘅呢個天空之景，感覺係好浪漫嘅，又好舒服嘅。對腳